哇！又見到出片王 Jadis 高進喎，仲有拍檔 B 姐姐，仲有我嘅師公李力持大導演喎，又喺大電視嘞喎。呢條新片嚟喎，係費翼通平哥喎。哇！費翼通嘅平哥呢啲 product 真係好先進嘅，真係好正。工廠店啊！好啦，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先，將真實嘅一面呈現俾大家睇啊！呢條應該係新片嚟㗎。好，等個高進帶師公去參觀下其他嘅地方先。哇！睇下幾靚夜景。好啦，睇下而家幾多點先，真實嘅面呈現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就嚟7點啦噃。好啦，係時候走啦。今日都拍咗好多片啦，好攰啊，好攰。嗱，呢個咧係2店嘅大電視，而家播緊佢哋自己商場嘅影片啦。好啦，暫時條片嚟到呢度先，高進都好攰啦。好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